寶哥，今日又做咩？今日介紹一個依家時令嘅水瓜鹹蝦醬蒸新鮮嘅五花腩片啊！好，材料有咧嗱，新鮮嘅五花腩同埋蝦膏、薑、蒜蓉、葱花、紅椒啊，咁啊水瓜，咁啊我哋首先啊解決佢呢個嘢先。好，水瓜先啊，削頭削尾啊，或者可以咁嘅中間呢度一開二。都得，將嗰啲水瓜刨咗皮先。咁我哋而家切咗先，啊，切嗰啲好似啲棋子形咁樣就得。不過如果呢啲尾嘅短過頭嘅，你可以咁樣都得噶，啊，咁樣都得噶。切埋啲薑先，切少啲紅椒，啊。唔使咁多裝飾下，咁你中意幼細啲嘅，你咪可以咁樣咯，咁樣片一片佢咯，咁片咗啲囊佢。不過你自己要小心啲把刀咯，咁樣咯，啊，片咗啲囊佢。即係你中意幼細嘅，啊，或者咁樣切就得，咁樣切就得，咁樣切係最好嘅，唔會飆水。啊，或者你咁樣都得。我哋一個組合已經搞掂，可以咁樣嘅。嗱，你可以咁樣切又得，咁樣切又得，咁樣切就好啲，啊，咁你再中間咁樣拉落嚟，起咗個唔中意食皮嘅，可以鏟咗佢，啊，啲皮，啊，跟住鏟過去，啊，咁樣，把刀咁樣，啊，你邊咁個嫌呢個肥個頭嘅，你咪切咗佢咯。你想佢好切咧，亦都可以嘅，輕輕你擺雪櫃雪一雪佢。等佢，因為佢硬咗少少咧，佢唔會話即係嗰啲刀咧唔會跣刀跣得咁犀利啊，咁樣係嘛？跟住咧，你一到咁上下咧，呢個佢駁位啊嘛，我哋做蒸叫片。不過咧，你片嗰時咧，個刀咧呢個刀嘴最緊要向下，即係向下，唔好向上。一向上咧，你就會好容易整親自己咁樣。嗱，咁樣你又可以睇下嘅隻手啊，咁樣嗱，咁樣咯，嗱。有啲地方厚嘅，你咪輕輕你咁樣再拉一拉佢咯，先拉咗佢，然後鋪翻出嚟。係啦，咁樣咪搞掂咯。即係半肥瘦咧，半肥瘦啲五花腩咧，我覺得最好食噶啦。嗱，最緊你把刀咧個刀鋒咧向下，唔好向上，夾刀撳低佢，咁你嗰啲危險性就冇咁高啦。嗱，呢度咧8兩夠晒噶啦，半斤，油溫差唔多時咧，你落埋啲蒜蓉落去。呢度蒜蓉2兩到嚇，等你哋喺屋企咧，攞啲蒜蓉買翻嚟咧，有啲菜嗰度咧，可以有啲可能咧剝咗衣嗰啲嘅，不過剝咗衣嗰啲就冇咁香咯。你自己翻嚟咧，屋企咧剝嗰啲咧，剝咗嗰啲蒜頭咧，拍一拍個剝衣咧就香啲咯。即係你唔想咁熱氣嘅，你咪唔需要橙到金黃色咯，或者依家咁樣都得咯。嚇，中意香口嘅咪橙到金黃色咯。一匙羹仔糖，少少鹽。啊，咁咪鏟佢先。你冇信心嘅，咪試一試佢咯。啊，嗱，你依家都未夠味嘅，即係唔夠嘢味，咁你落啲魚露落去嘅。我係中意落魚露啊，少少美極啊，魚露美極鹽同埋糖，少少胡椒粉啊。我哋餐廳都係咁做，即係我哋餐廳啊，都係咁做，冇嘢味。好嘢味，不過我哋咧就中意鏟啲金銀蒜咁我嘅意思即係話咧，你唔想咁即係咁熱氣啊，或者咁咩嘅咁你咪咁樣就得咯，金黃色咁就搞掂噶啦，得，係嘛？你中意香口啲嘅，你再鏟到再燶少少，即係好似金黃色咁樣生粉一匙羹仔撈佢先。呢度落個生粉嘅作用又係咩㗎？生粉嘅意思就等佢咧有少少咧滑身啲，同埋咧個味道咧會鎖住佢先因為佢水瓜始終飆水飆得犀利啲嘅係咁樣咯跟住咧你可以落咩咯？2匙羹、3匙羹、4匙羹、5匙羹到啦你收個定係啦咁樣撈勻佢即係蒜蓉
我主角出場啦。係啦，個生粉都係啦，一匙羹仔，唔使太多，係啦，咁咪撈撈佢先。糖都係一匙羹仔，行蝦醬呢度半斤嘅，差唔多啦，一匙羹仔到啦。啊，如果你中意食味濃味啲嘅，你自己咪可以調教咯。啊，好，喂，蝦醬係咪其實都係大澳嗰啲噶啦？係啊，大澳嗰啲嗱，同埋加少少紹酒。我想問喎，寶哥，嗯蝦醬同埋啲磚有咩分別啊？有啲樽裝有啲磚頭嘅。磚嗰只咧蝦膏咧就冇咁鹹嘅，蝦醬又鹹啲嘅，咁啊落少啲胡椒粉、紹酒、胡椒粉、糖啊，咁樣生粉，咁樣撈勻佢。咁你想色澤好睇啲嘅，你咪落少少頭抽咯，啊，唔落都冇所謂嘅，嚇，咁樣啊撈勻佢，咁落埋啲薑絲，啊，咁樣咧你亦都可以嘅，想惹味啲嘅，加少少啲頭先啲蒜蓉咯。呢個如果中意食嗰啲人咧，食嗰啲啊，又係2、3碗飯啦，跟住你咪砌咗佢。你會砌靚仔啲？係啊，有乜少少紅椒絲啊，裝飾下啊，我即係唔係放埋啲瓜一齊蒸㗎唔啦？係，瓜容易熟過個豬肉噶嘛，係啊，咁你一齊蒸，咪變咗啲豬肉都未熟，嗰啲瓜已經係熟咗咯。啊，嗱，咁你首先嚟講，你蒸佢幾分鐘先，咁咪再蒸瓜咪得咯。花肉通常要蒸幾耐啊？啊，花肉要蒸幾耐？你起碼嚟講10分鐘到啦。嗯，啊，即係我哋豬肉咧，你要徹底熟咗，咁啊先可以安心啲食噶嘛，嗯哼，係嘛？啱啊。啊，咁啊 OK 啊，係啦，咁啊而家全程大火，我哋首先蒸5分鐘先，OK， OK，好，咁啊我哋首先加埋啲勝瓜落去先，有啲頭尾尾咧，我哋擺埋落去，啊，跟住咧細粒嗰啲咧砌咗落去先，可以咁樣，亦都可以嚇騎埋上去，好，跟住將嗰啲舊啲蒜蓉擺埋落去，剩低啲，好，繼續一樣啦嚇，依家蒸到5分鐘搞掂，嚟咯喎，好，係咪？係咪好澎湃啊？咁如果話唔想自己整蒜蓉，就買啲樽裝嗰啲都得噶啦。都得，係咯。不過你自己整蒜蓉，你嗰啲咩噶嘛，安全啲嘛，落少啲葱花落去，啊，咁啊，再有頭先嘅少少紅椒絲咁樣落埋去，係咗俾少豉油我樣，好 OK，係啦，燒油。跟住俾埋少少豉油，少少得噶啦，唔使多。擺一條芫茜落去。今日我哋嘅介紹咧係水瓜蝦膏蒸五花腩片。